大家好啊！咁今集分享一下點樣自己去買個零件啦，換個屏幕啦。咁我而家手頭呢部有部 Acer 嘅 Predator 嘅電競 notebook 啦。咁其實 Windows 機換嗰個屏幕都大同小異，唔會話特別有難度嘅。最有難度就係 Apple 嘅 MacBook 機，尤其是啲新款啦，去到1819嗰啲都好難搞啦。除非你好熟手，有齊架撐，如果唔係都唔建議自己換啦，都係俾人換啦。好啦，咁講翻呢部機先，呢部機就我自己試過啦，咁啊冇問題嘅，所有硬件啊成係個屏幕有問題啦，一開機咧就黑屏嘅，可以試俾大家睇啊。咁如果有呢隻牌子隻型號系列嘅機咧，首先隻聲音相信唔會好陌生啦。咁其實呢個芒係裂晒啦，咁出 HDMI 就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就教翻大家點換啦。咁未換之前咧，記住就一定要買翻啱個型號。譬如話你呢個型號啦，Predator 300，咁其實佢後面都有個 number 嘅。咁我問一問廠家對翻，跟住再睇翻，譬如話呢個2K mon 啦，QHD，咁就165個 Hz 啦，咁就配翻一模一樣咯。咁如果你話高啲咧，咁就未必兼容到嘅，通常都建議你買翻一模一樣啦。譬如話2K 就2K，165就165啦。好，咁就熄機，開始換嘅工作啦。咁未換之前咧，咁首先一定要有個 mon 啦，咁就可以上淘寶或者拼多多買。今次我就上淘寶買啦。咁買完翻嚟，我哋首先要開箱檢查下啲嘢有冇齊唔齊先。譬如話啲工具啊，個 mon 有冇裂啊，冇問題咧，我哋先真係插部機去換咯。咁呢個就係我喺淘寶訂個屏幕啦。佢其實包裝得都幾嚴謹嘅，有個叫做保護嘅氣墊粒啦，包咗個外箱啦。呢個外箱其實都硬嘅。咁同埋佢出廠之前咧，佢都會拍一段視頻證明個芒冇問題先寄俾你咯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拆咗一睇下裡面啲嘢 O 唔 OK 齊唔齊先啦。咁就其實都幾硬淨嘅，因為佢都知易碎品啦。好啦，拆完啦。呢個我話叫你評價有禮啦，通常我都係有好少評價嘅，因為通常我會俾5星嘅，但係唔會話寫文字，因為唔知點寫，同埋真係值得我寫，我會寫咯。好啦，嗱，咁首先就有工具啦，呢啲工具就係俾你拆底蓋嘅螺絲用嘅。咁點解奇怪要拆底個螺絲咧？因為你要鬆咗個電源啦，咁拆就會安心啲。如果唔係，有機會會燒嗰個屏幕嘅。咁呢個扣就俾你鬆翻，呢個3個掣俾你鬆翻。個屏幕啲扣嘅，咁就去甩翻個扣咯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個屏幕啦。佢都包咗好多層呢啲咁嘅氣珠保護膜。終於甩晒啲氣珠嘅保護膜啦！咁塊屏幕其實好薄嘅，咁佢都有塊紙皮去同你固定翻咯。
咁就唔見有個膠帶喎，俾你固定螢幕喎。哦，唔係，好似有喎，或者問一問客服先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呢個屏幕啦，咁我哋就要戒咗嗰啲保護膠帶，攞出嚟對一對先，睇一睇先係啦。咁就小心啲啦，呢啲位慢慢嚟啦。有塊紙皮好較多嘅。咁就慢慢戒啦。咁就呢啲側根位都要小心，因為有啲膠帶嘅。因為呢塊屏幕我都買咗480蚊人仔嘅，可能係兩機會貴啲咯。因為其實我都格過價咁，其實間間都差唔多價錢，都喺深圳發貨嘅。咁其實喺深圳華強北同一貨源咯，我都覺得係。不過其實我估啦，就算你自己拎去華強北都唔會話貴好多嘅。我諗1000蚊內可以搞掂呢件事嘅。不過係擔心佢。係咯，唔知俾咩，不過都唔會。而家華強北都正規咗好多嘅。好啦，講翻我哋今次正題先啦，咁就戒啦，慢慢嚟，唔好心急。咁就攞翻塊螢幕先。好啦，咁就塊屏幕其實都好多保護嘅，又有個膜啦，又有線啦。咁我哋就慢慢搣咗啲膠紙啦。咁就仲有個膠袋嘅，可以搣埋佢啦。咁呢塊其實都應該唔係原裝屏啦，不過代工嚟講都其實副廠嚟講啦，其實都保護得好好㗎。原來有膠帶喺呢度，方便黐個芒嘅，都幾細心，唔係周圍擺啦。嗱，可以見有埋個型號啦。咁就佢又冇寫個解像度同埋嗰個屏幕更新率嘅，我諗都係，就算有寫都係以電腦系統資訊為準啦。好，跟住我哋枕幕冇問題啦，呢塊板就咁，我哋就下一步啦，就要甩個電競 notebook 嗰個電池個電源啦。好啦，第三步啦，我哋就係要甩翻呢個電源先啦。咁唔淨止換屏幕啦，換 SSD 好，加 RAM 好啦，或者牽涉其他硬件要拆咧，都係建議甩咗個電源先，因為驚撞電咧。輕則可能你嗰個換嗰 part 燒，重則可能燒底板，所以建議如果帶電池嘅嘢啦，就甩咗電嗰個電源會穩陣啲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反轉啦，咁就甩翻啦。咁就除咗蘋果機之外，其實咧其他嘅 notebook 都好易甩嘅。基本上嚟呢個嚟講啦，可以用翻佢送嘅工具啦，揀翻十字批甩，咁就 OK 啦。咁啱啱講翻啦，其實普通 Windows 機好甩過唔係，sorry 係普通Windows 機係啦，好過甩蘋果機。蘋果機尤其是15年都好易啲，15年都就咁甩嘅。去到16年咧就比較難甩啦，個底蓋有啲技巧嘅。佢其實扣住咗咧，真係要
一路上網睇，譬如 iFix 嗰個網專拆蘋果機嗰個咧，咁啊會有啲技巧教你嘅。咁就係當你親身自己拆咧，其實都係比較難拆嘅。呢啲普通 Windows 機就簡單好多。因為佢其實通常貨你自己加 RAM 啊、換 SSD 啊，咁就唔會燒死，即係呢啱啱 SSD RAM 就唔會燒死個底板嘅。其實都預你自己去維修去拆嘅，所以就會傾向易啲嘅。咁就拆啦，我哋繼續拆啦。咁就拆啲螺絲，可能揾個盒仔裝住，咁又唔驚會跌到周圍都係啦。咁記住有啲螺絲有分長短嘅，如果係每一粒都一樣嘅長度就 OK 啦。如果唔係就要分長短，譬如話蘋果機都真係會分長短嘅。咁做呢個未拆，咁啊用翻隻。咁啊拆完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見啦，喺個尾個蓋咧，我哋就慢慢撬起，係啦，咁啊慢慢起啦。如果真係唔得咧，就用翻佢送呢塊三角片去撬咯。佢其實有啲扣位嘅，啲扣位就唔係好難啦，即係唔同蘋果機啦。係啦，慢慢係啦，好啦。咁跟住呢度有啲螺絲，我哋就小心啲甩翻佢出嚟咯。哎，跌咗粒添。好啦，咁個蓋擺埋一邊先，係啦。我哋擰一擰啦。咁就見到啦，電源就呢個嘅，其實呢個係電源啦。咁我哋揾兩隻手指啦，咁其實都係扣入去，慢慢咁樣鬆咗去。好，咁就甩咗電源啦。咁而家就部機通唔到電啦，咁就可以反翻轉去換個屏幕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拆個屏幕咧，咁點拆咧？其實呢啲位咧就有啲扣嘅，我哋可以揾，如果你手指有啲指甲，可以慢慢咁樣甩咗啲扣，或者冇咧就用過呢塊三角片咁樣攝少落去，慢慢咁樣去甩咯。咁呢個就都簡單，因為如果蘋果嗰啲，尤其是 iMac 咧，要揾，因為佢黐晒膠，一睇過咧，你要甩咗塊玻璃嗰個屏幕，你先搞到係好高難度。如果唔小心係會整爆玻璃，我自己都交咗唔少學費。攞塊片啦，咁就慢慢甩咗個扣。咁就將部 notebook 調翻自己嘅合適角度去甩咯。咁我就覺得咁樣會好甩啲。我哋聽到其實叭叭聲，佢都係攞啲扣住啫。
嗱，可以見嗱，我起咗少少啦已經。咁就呢條框咧比較幼嘅，我哋需要小心啲，唔好咁大力。咁可能起咗少少角，咁就用呢個三角方面去一路捋一路去慢慢扯少少啦。咁就盡量慢慢啦，唔使急嘅。咁就唔好用死力，因為一爛咗咧，我話裝唔翻嘅，唔好睇咯。咁啊有條縫咁樣咯，咁就慢慢。如果啲實嗰啲位啊，又係用呢個啦，咁啊幫手去鬆一鬆咯。咁我差唔多鬆咗一半啦，咁就最緊要慢慢同埋定。咁當然覺得驚嘅，咁可以揾專業人士做都得嘅。等如裝修一樣，其實有好多都係手把眼見功夫，只要自己肯動手做，其實唔難嘅。咁當然做得快唔快靚唔靚，咁就當然冇專業人士咁樣咁快啦。咁但係你自己做出嚟嘅嘢咧，就會好有滿足感咯。係啦，慳咗錢唔再講啦。好啦，咁我爭呢邊就甩晒啦。我底嗰邊就比較實少少，有啲技啊，好啦。咁就快個擺埋一邊先，咁就可以見甩晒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個屏幕其實黐住咗嘅，因為佢呢啲咧，如果有啲譬如話黐喺牆身嗰啲3M可移膠咧，佢有個頭可以掹出嚟咧，方便你成個甩嘅。但係呢個唔見咧。我哋就點樣甩個膠咧？咁間叫一定爆芒啦。雖然呢個芒都係壞嘅，但係驚暴露得就整爛其他嘢咧，因為啲膠好實噶嘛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準備個熱風吹風筒吹頭髮嗰啲啦。咁就喺呢個背度吹。
咁啲膠開始熱，佢會溶噶嘛啲黏力，咁就一路吹一路慢慢掹咯，咁慢慢成個芒甩咗出嚟咯，咁就準備個熱風筒啦。好啦，咁啱啱講啦，如果屋企睇冇熱風槍啦，冇嘅揾風筒都得，咁就可能要啲時間耐啲啦。咁我今次用風筒嚟示範啦，咁就個溫度較熱少少啦，咁喺呢啲位吹咯，因為呢啲位咧個背就係黐咗啲膠嘅，咁就吹，咁希望佢溶，咁黏力減低咗咧，我哋就易啲掹咯。咁就可以吹幾分鐘，再打翻轉部機試下有冇比較，冇黏得冇咁緊咯。可以摸到其實都辣手嘅。好啦，我哋可以試下有冇鬆少少先個芒可以，我反翻轉啦，用翻自己最好做嘅角度啦，就攞翻呢塊三角片，我哋試下慢慢起啦。感覺好似鬆咗少少，係啦，少少。咁如果嫌呢塊唔夠，因為都比較短身呢塊三角片，我哋就揾塊長少少嘅膠去撬佢啦，試下。咁呢盒就專整啲電子嘅，其實好多 pass 嘅，我哋可以揾呢條長長啲去撬下啦。嗱，其實開始甩甩地啦，我聽到啲膠紙聲嘅分離嘅聲啦。大家聽唔聽到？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慢慢嚟啦。如果感覺難，好似比較棘棘地咧、實實地，我哋可以再吹多陣先嘅。咁就一隻手固定住，一隻手慢慢係啦，可以呢邊可能撬一撬佢啦。盡量就唔好夾硬嚟，因為驚扯傷裡面啲線咧。咁就我哋踎睇一睇，嗱有啲見到啲黑色膠啊，咁就盡量扯啲出嚟咯，我哋。咁就唔好咁大力，因為呢條線咧個扣喺下面嘅，呢個就係個 cam 嗰條線咯。
咁又係慢慢啦。我哋睇下呢邊，呢邊你見我哋甩咗啦，咁呢度有少少膠，又係慢慢唔好心急，我哋慢慢係啦。掹咗個風筒先。換個角度就可以見，其實已經甩咗好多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慢慢睇下邊啲膠，我哋掹咗佢咯。但通常呢啲膠黐住嘅，咁就掹咗佢啦，慢慢掹。因為其實屏幕爛嘅，因為都預咗唔要噶嘛，最緊要嗰啲線咧駁好位咯。咁就係啦，慢慢，咁我哋可以換翻第二邊啦，因為個底嗰邊又比較緊啲。係啦，我哋換翻第二邊。我哋換翻呢邊，我哋可以望到，其實呢邊都黏得比較實嘅，咁我哋就慢慢去，可能伸一隻手，係啦，再睇下邊度黏住。我諗呢邊有啲膠嘅，咁就慢慢可唔可以起咗佢出嚟？如果唔得嘅話咧，我哋又揾風筒再吹佢咯。用呢支筆試下可唔可以撬鬆少少咯。咁實在係比較實嘅，我哋再邊吹呢邊咯。咁因為今次爭啲直播啫，我哋重點吹呢邊咯。好啦，吹完啦，我哋再試下啦。可以見其實搖搖地嘅，咁就應該係呢個位，呢個位應該有少少膠去棘住咗啦。可以聽到啲膠紙聲音，好啦，甩晒啦。咁就慢慢掹埋呢啲膠，慢慢，因為佢其實裡面有啲線㗎，係啦。我哋如果大力啲扯咧，就會扯爛佢，就麻煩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掹晒啦，我哋就會甩翻而家呢個先。好啦，咁啲膠甩晒，我哋首先要甩翻嗰個 short 位係
mon 連拎住電腦嗰個嘅，咁就你慢慢嚟啦，咁就背脊有咩黐住我哋甩咗佢先，甩完啦可以反翻轉啦，嗱，咁反翻轉會見到嘅，我再擰多少少，好啦，咁好清楚啦，呢個就係嗰個眼仔條線啦。咁就其實黐撚住其他嘅，所以我哋就唔好搞佢。咁就係呢個位，呢個位就係嗰個底板撚住個芒嘅。咁我哋就掹佢，其實黐住咗嘅。我哋就掹咗個膠紙先，慢慢掹我哋就。因為佢其實黐住咗嗰個插頭位嘅，咁我哋要掹咗先啦。嗱，掹完啦，可以見仲有少少黐住咗嘅。嗱，我哋又係嗰句慢慢嚟，唔使急。嗱，可以見其實好多嘢嘅。咁就佢有個扣咧，係啦，呢個扣。唔知見唔見到呢個扣？呢個扣，我哋只要將個扣滴翻走咧，咁就成個就會甩到出嚟啦。唔好夾硬扯喎，因為一扯咧，咁就可能扯傷個原本。嗱，呢個扣係啦，原本。咁咪甩咗點樣？呢個扣係呢個扣啦，係啦。咁你就算之後你爭翻都要扣翻鎖死佢咯。好啦，咁就舊芒呢個舊芒啦，可以擺埋邊啦。可以見其實有啲裂縫啊痕咯。跟住我哋就攞個新芒啦。咁呢個新芒令嘅，我哋其實一個保護膜，我哋唔好掹住。我哋首先掹咗呢啲黐起個芒嗰啲膠帶先，亦都係最尾先黐。我哋首先駁晒啲線，試下個芒有冇問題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反翻個背脊啦。咁記住，我哋想開箱 check 嗰時咧，要 check 埋嗰個尺寸啱唔啱啦。我呢部就係17寸嘅。咁嗱，我哋又駁翻呢個位啦，好似頭先咁樣，我哋點拆就點裝啦。嗱，慢慢嚟，慢慢拆翻。如果唔係呢啲位咧唔啱咧，夾硬扯咧，一傷咗呢個頭就麻煩啦，就要真係要俾人換啦。咁我哋就慢慢水平垂直插入去，係啦，慢慢插，跟住就扣翻，有個扣嘅，啱啱嗰個透明扣啦，扣翻，扣實咗佢就唔會走位啦。扣完啦，跟住我哋就黐翻實原本呢個膠紙位。好啦，咁做完呢步咧，我哋就唔好急住去黐翻啲膠帶，即係呢啲咧。我哋首先着機試下先，咁就擺翻上去先。我哋係啦，擺翻上去，跟住我哋慢慢合翻埋個芒先。我哋又係要插翻個電源，係啦，咁就慢慢瞓翻轉部機先。因為我首先戴翻個蓋做，因為我驚自己大力得滯，揞到裏面啲 RAM 啊、SSD 仲麻煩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掹翻個蓋先。
甩完個蓋啦，我哋就又係揾翻個電源啦。嗱，電源繩就係呢個啦，我哋又插翻落去啦。好，插完啦，跟住我哋又冚翻個蓋啊。好啦，冚翻個蓋先，跟住就慢慢係啦，慢慢打翻開個芒，係啦，咁個屏幕就慢慢扶住。好啦，OK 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着機試下啦。嗱，有畫面啦。咁就我哋入翻 Windows 個系統先，就睇翻佢個解像度同埋嗰個屏幕更新率啦，係咪你自己訂嘅嘢啦？如果冇問題，我哋先再做下一步，扣翻個扣啦，同埋黐翻個膠帶咯。咦？睇唔到，跟住我哋可能啱啱換完佢，要再重新 detect 過。好啦，啱啱因為佢新裝網可能要重新 detect 過啦，咁我再重新開多次機，咁就冇問題啦。我哋而家去翻入翻邊度啦？去翻系統，跟住就呢個進階顯示器，咁啊睇翻啦。嗱，呢部就2K啦，2560乘1440，165，咁就啱嘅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跟住我哋再試下啦。試下調翻個光暗啦，冇問題啦。我去翻首先個系統度調翻啦，試下光暗顯示器，我哋可以試下。OK，冇問題啦。冇問題，咁我哋就可以熄機做埋餘下嘅工作啦。
好，咁跟住就我哋要黏翻膠帶啦。未黏之前咧，其實方便我哋可能之後真係大吉利是又要換摩拉，換嗰個屏幕啦。咁其實啲膠帶咧，最頭嗰度咧冇黏力嘅。啱啱講過啦，好似3M嗰啲可兒膠咁俾你掹少少個頭，咁掹成個掹出嚟咯。咁就唔需要用風筒去吹翻熱咁去甩咯。咁我哋黐啦，咁就呢個頭咧黐完咧就會突咗少少出嚟嘅，方便你掹嘅。好啦，咁咪黐咗邊先啦。咁我陰翻嗰個啱啱個突翻個頭出嚟，我陰翻少少，係。好，第二邊都係咁樣啦。咁就慢慢嚟，唔好急，好似咁甩手。呢啲都好容易變形嘅。呢啲翻黐就唔係咁容易。係啦，呢邊都幾有處理得唔好，啱啱我。唔緊要。好啦，咁我哋再換個另一個都得嘅，冇問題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要就翻個位啦，因為等我哋要拍翻嗰個膠扣咧，咁所以我哋呢個位要攞翻個至中準確嘅位啦。咁我哋就開始掹少少膠紙，就冇掹咁多先喎。因為掹得多咧，你一黐唔啱位咧，就冇得翻轉頭嘅。每個位咁樣接一接佢咯。好啦，咁撳一撳，等佢呢條口出翻嚟，方便我哋陣間掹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開始定翻好個位置啦。未定之前，我哋就望多次係咪扣實咗啦，啲膠紙黐得實唔實啦。跟住慢慢咁樣擺翻上去啦。咁就唔擔心拎唔到嘅，因為我哋都係掹咗少少膠紙出嚟啫。咁就盡量黐翻中間，好啦，咁啊黐完冇問題啦。你覺得對翻至中冇問題咧？我哋拉長少少啦，冇問題。咁我哋就可以去掹呢條膠啦。咁慢慢掹，慢慢掹，係啦，就俾啲力撳翻實佢，另一邊都係啦。咁就慢慢掹，係啦，慢慢掹。咁掹完咧，又係揾手撳一撳佢，黐實佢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放翻啲扣落去啦。咁啊呢個扣啦，我哋點拆點裝啦。嗱，咁啊倒翻入面先，跟住慢慢嚟啦。
套就容易過叉嘅，因為位啱咧一拍就係啦，咁就咁摸下周邊有冇罅啦，拍完之後。咁底嗰度咧，我哋要一隻手撳住後面，咁你先可以食到你去拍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再閂翻個蓋睇多次有冇漏罅啦。如果有，我哋再俾啲力撳翻佢啦。喺呢度有少少罅啦，咁我哋再撳翻佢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睇多次有冇罅啦。好啦，冇問題啦。咁我哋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咁就可以開機試下啦。OK 啦，咁啊冇問題啦。咁其實好簡單唔難嘅，我諗1個鐘都搞得掂啦。好，咁今次分享到咁多先，下次再分享過俾大家，拜拜。最尾興奮得滯，漏一樣嘢，記住掹埋呢塊膠膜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唔甩個扣都掹到嘅，我頭先又唔記得。好啦，咁今集分享到咁多先，下次再分享過，拜拜。